繼續喺金牛圍爐呢一度，大家好，我係馬騮咪。嗱，我哋回顧少少上一集係講啲咩先呢？就係講我哋嘅金牛女孩，就係我哋嘅啦啦隊啦。咁上一集就講咗啲關於其實選拔賽經歷咗啲乜嘢嘢啦，點樣去挑選咁多位女孩，又或者其實個定位上面有冇一個規範嘅呢？咁當然講開金牛女孩就當然唔係淨係馬騮咪一個喺度啦。喺我身邊呢，分別呢就係金牛女孩嘅經理人啦，同埋管理及市場推廣嘅，分別就係 Kenny 同埋 Reeve。Hello。係啦，我哋上一集就講咗點樣揀到咁多位嘅女仔成為咗香港第一支職業嘅啦啦隊啦。跟住落嚟咧，就真係想問下啲生活日常嘅。我要問下 Kenny 先，因為 Kenny 比較上係照顧佢哋日常生活嘅起居飲食多啲噶嘛。有冇話其實大家跳舞嘅訓練係點樣安排？係斷每一個禮拜計啊，定還是係斷月計咁樣嘅咧？如果喺賽季開始嗰陣時咧，我哋基本上係每個禮拜排2日啦。咁如果有商演嘅話，我哋額外再會排多1-2日出嚟嘅。咁因為咧嗱，大家都知嘅一個公司要一班團隊去夾時間都好困難，更何況其實咁多位嘅啦啦隊嘅成員，其實有啲係學生啦，有啲係可能係有其他嘅工作啦，時間方面咪好難夾咧？係嘅，當初我哋係排晏，即係一日晏晝一日夜晚。晏晝嗰初頭係會多啲人排嘅，因為可能啱啱開始啊嗰啲，大家就到時間。但係去到咁上下就發現，因為好多人都要返工，真係開學添有啲，咁就會變咗越嚟越少人喺晏晝嚟到。但係另外嗰日就會特別多人喎。咁我哋之後就同排舞師決定咗，不如全部都擺晒喺夜晚喎。咁大家收工放學嗰啲要整好晒啲嘢就過嚟排舞咯。我想問下咧，喺排舞嗰度咧，有冇一個你哋好嚴格規定，例如係一定唔可以遲到嘅，又或者一定嚟到要熱晒身，定還是都冇嘅？其實真係好似，咦，我見到 Reeve 笑。冇，因為咧我就成日都唔喺嗰個場嘅，咁但係咧我去親咧嘅話咧，都一定會有人遲到嘅。跟住我就喂 Kenny 搞唔掂喎，又遲到喎，你不如諗啲方法啦。係咯，你有冇諗啲方法？喺我度就係你要預早話俾我聽，你遲到嘅原因係乜嘢？咁因為你始終有啲係返工返學啦，咁可能真係有啲緊要嘢做緊，咁我哋都會彈性安排嘅。咁最主要大家都係溝通嗰方面去做好啲就 OK 啦。啱啊！即係點解我會特登去問遲到呢一樣嘢呢？因為講緊跳舞，尤其是如果大家係有睇過金牛每一場籃球賽，佢哋啦啦隊其實好齊嘅。但係講緊跳舞，你係要團體式去練習噶嘛，即係你遲一個就要追翻個進度噶啦嘛。所以我自己嚟講，我會覺得遲到係一樣嘢係可能要比較嚴格少少啦。咁但係嗱，講真，人心肉做啊嘛，即係咁多位嘅啦啦隊成員，你哋有冇特別去諗過啊？究竟例如海報邊個係擺中間，又或者跳舞邊個擺 C 位，有冇偏心嘅咧？你話如果跳舞方面啦，即係嗰隻舞邊個係 C 位嘅話，我哋即係我啦，就會安排俾排舞師去決定嘅。即係 Kenny 會俾排老師去決定。係啦，因為佢嘅決定就係你練舞嘅時候，你俾幾多力。你做咗幾多功夫，或者你對嗰隻舞有幾咁熟，係啦，而去俾排舞師去決定你係咪嗰個 C 位或者其他一啲重要嘅位置咯。即係 so far 我哋嘅排舞師就係基本上每一隻舞都會盡量安排每一個都可以企到 C 位或者一啲重要嘅位置嘅。所以其實有啲舞蹈，大家見到 C 位係不停轉嘅，就希望大家都有機會嘅。冇錯。同埋因為去到現場咧，C 位係有攝錄機係最近噶嘛，咁變相個曝光率就高啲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哋係真係交俾排舞師決定嘅。咁我同佢傾過，佢問我用邊個，我話真係交俾排舞師決定，因為佢先最清楚當下嘅情況。但係其實我哋今年如果大家有睇到我哋嘅直播或者睇到我哋嘅啦啦隊嘅嗰個運鏡咧，其實都唔係淨係得中間會有 C 位，我哋個攝影師都會周圍咁樣走去影晒每一個人，因為攝影師好好嘅，我哋 rehearsal 嘅時候，佢已經喺度睇晒我哋排成隻舞，佢就自己再去諗點樣去嗰陣時嗰啲鏡頭點樣運用，所以我覺得今年我哋有進步嘅位係啦啦隊有進步嘅位就係喺運鏡方面，我覺得真係拍得好過上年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團隊嘅努力啦，咁同埋。你問我有冇偏心咧，都係冇嘅。咁係唔係？好嗱，你問我，首先你問我咧，
海報設計嗰啲，我係會交俾 designer 去做嘅。咁但係designer 排完出嚟，或者有啲高矮肥瘦，或者有啲位，或者有啲動作嘅，我係會同佢傾嘅。呢個動作配呢個會唔會唔遮得咁多啊？咁其實都會有傾下嘅。呢個會唔會有陣時放翻側邊啲啊？個動作會靚啲啊咁樣。咁你問我有冇刻意偏心咧？其實我冇嘅。大家都答得好小心啊！但係咧都解答咗我嘅疑問嘅，因為好坦白講，即係一啲尤其是我哋自己做呢行，一啲產品出嚟咧，你都會望噶嘛。例如主角一定係大粒啲，你呢個第一個印象係好正常。原來唔係嘅，啱啱你解答咗啦，原來啲動作高矮肥瘦都係一個考量。嗱，我哋真係有睇所有嘅海報 design 點樣，即係 reference 都要揾啦。即係你個意思其他地方嘅啦。舉例你 Mirror 為例，Mirror 永遠都唔會係姜濤 Anson 企中間㗎，都會其他人企中間。因為佢哋係個團體嚟㗎嘛。係啦，因為我哋係一個團體嚟㗎嘛，咁就唔會永遠都係同一個人企中間咯。因為我哋第一年成立啦，我哋都真係希望係一個團體嘅出發，都冇人係一個特別係我哋要特別去 emphasize 嘅人去推咯。咁但係嗱，你哋個初心或者你哋個堅持就係要公平啦。咁但係唔係大家都覺得你哋做到公平，甚至你哋係點樣係說服自己做到公平呢一樣嘢咧？嗱，先第一個問題啦，會唔會有啲真係有啲成員會同你講話？我因為上一集有講嘅，其實有啲女孩都真係好信任埋 Kenny 嘅，即係佢可能自己個事業方面嘅發展都會去問你。其實會唔會真係有啲人會同你講話，係咪我呢啲位做得未夠努力，或者人哋未見到，所以會唔會有人去揾你傾呢啲咧？有嘅，但係我都會同佢解釋得好全面啦。咁 so far 我會聽翻佢哋或者排舞師嘅意見，都會即係過一過來話翻俾佢聽。你不如咁樣做啦，你咁樣可能會多啲觀眾會再中意啲，或者你咁樣跳可能令到件事可能再舒服啲咁樣咯。至於阿 Riff 就反而就少接觸啦，因為始終你係 marketing 嗰邊啊嘛。係嘅，死我唔記得咗個問題。個問題就係你哋做到好公平，但係可能女孩子或者係後生嘅朋友仔會覺得我覺得你唔公平喎，或者可能心裡面會覺得有冇啲咩位置自己進步到而揾你哋傾。我就少啲嘅，因為喺佢哋嘅眼中，我應該係惡啲啦，佢都唔會同我講呢啲嘢，因為咧佢哋成日都話你哋。即係成日我哋相處嘅過程，或者喺比賽嘅途中，佢話又鬧你又鬧人，佢成日都話我鬧佢哋，因為我話咁都叫鬧啊！我都真係唔係鬧你哋啦，係嘛？我只會提醒你哋啲嘢做得好啲，都係個出發點。係啦，咁所以我就可能我喺比賽嘅中間或者賽季平時相處已經提點咗佢哋啦，要點樣做得好啲，咁佢哋就唔會刻意揾我去講，同埋係咯，我喺我嘅角色，我覺得佢哋會覺得我惡啲，所以佢好少同我咁 in deep 去講呢啲嘢嘅。不過我都覺得兩位如果分咗崗位係好好多嘅，即係好似即係套翻入去好多父母嚟講都有分㗎嘛，係啦，係咪笑？即係我冇話你哋係，但係純粹就係容易啲去處理。如果兩個都係一面倒嘅時候，如果兩個都惡，咁佢哋會覺得好大壓力㗎嘛，係咪先？又發揮得未必咁好啦。嗱，我哋講翻少少上一集大家係可以重溫嘅，但係咧我哋上一集會講到咧，其實一班女仔一齊嘅時候好開心啦，好似讀緊書嘅時候啦。咁但係問翻啲反面嘅嘢，亦都好多人都想知下，其實咁多位嘅女孩子聚埋一齊，人同人相處會有矛盾㗎嘛？會唔會有啲真係矛盾出現？又或者你喺矛盾初期嘅時候，你就處理咗佢先，等個矛盾唔好擴大咧？矛盾方面，大致上都偏少。好彩，因為通常喺外間或者好多人都同我講，我開始之前就係話成班女仔好麻煩㗎喎，一聚埋就一定好多嗰啲紛爭啊，或者好多即係勾心鬥角嘅嘢。咁 so far 佢哋就我睇唔到有啲咩特別嘅呢啲嘢出現咯。咁好好啊！呢樣嘢係因為可能大家嗰個成個環境俾到佢哋覺得係安全舒服嘅，所以就少呢個情況發生。係咯，我都幾 impress 佢哋係咁少呢啲事情，因為我嘅眼中係話你讀中學都有呢個唔中意呢個，呢個唔中意呢個，咁但係
我 so far 見佢哋都相處好融洽，佢哋成日咧都會自己約埋一齊嚟拍片跳舞啊，跟住咧有啲人即係有啲成員想影相，咁佢哋會好主動幫佢影，又會帶唔同嘅相機咁樣去影，幫佢哋影唔同嘅角度，咁所以我覺得喺我嘅眼中啦，佢哋係相處得好融洽嘅。同埋我覺得觀眾係感受到嘅，即係其實觀眾就係想睇一個整體，一個好開心、好 positive 嘅啦啦隊，然後個別有啲成員大家係好喜愛，然後去買唔同嘅產品去支持佢哋啦。咁我哋講緊賽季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大家會去到現場支持佢哋，甚至去應援咁樣樣。嚟到休季嘅期間啊，有冇啲乜嘢調整，或者喺啦啦隊方面有啲咩活動呢？呢個咧嚟緊啦啦隊活動，其實咧我都有部署緊一系列嘅活動啦。咁其實我哋都會 keep 住去出新嘅商品，去希望啲 fans 唔好喺休賽季咁 dry， 或者要有多啲應援咁支持佢哋啦。第二係其實我哋嘅方針係想俾多啲培訓佢哋，即係你加入咗我哋啦啦隊，你唔係淨係得到跳舞嘅機會、演出嘅機會，你係真係會學到嘢走嘅。舉例可能一啲化妝嘅培訓啦，或者去一啲髮型，即係其實咧好老實講，我哋而家佢哋啲頭咧係佢哋自己 set 嘅，整得好靚啊！係啊，所以佢哋我真係佢每一次見到佢哋，喂，點解你每一次都睇 YouTube 學整？跟住佢哋，咁我就想俾多啲培訓佢哋，咁令到佢哋可以印更多啲唔同嘅形象去見大家啦。咁第三就係會安排一啲交流嘅團可能出去，咁就去等佢哋去見識多啲。咁除咗係了解香港金牛嘅文化，咁我都想你出去見識下，譬如台灣嘅文化、韓國嘅文化，都係啦啦隊方面，都係啦啦隊方面見識到唔同嘅文化，學到唔同嘅嘢。喂，可能你去睇一次人哋嘅比賽，或者同人哋傾完偈，你會有新嘅嘢入到，可能加到落去，可能你俾翻 idea 我都唔定。咁所以呢個係休賽季我哋會規劃緊嘅嘢咯。咁因為休賽季我哋嘅休賽季都長嘅，都摸一定半年嘅。咁所以其實一路我哋都會 plan 緊所有嘢啊，咁去做呢啲嘢咯。同埋咧，可以講多少少啊，分享少少咧。其實咧，每一次去到金牛現場，即係灣仔修頓嗰度咧，個女廁咧，其實臨比賽之前咧，我都會同一班金牛女孩咧會遇到嘅。大家咧好忙嘅，因為佢哋整完啲頭咧，然後大家會俾啲評語覺得加絲帶好呢個唔好，呢個位置點樣執？我覺得作為女孩子嚟講咧，我覺得係好好嘅，因為大家俾到意見，人哋望嘅時候先係嗰個觀感啊嘛。所以呢啲就其實有時都想透過啲我哋傾偈或者一啲唔同嘅 video 啊，俾到大家睇到一啲其實原來大家望嘅現場背後，大家係發生原來係有啲咁嘅事情喎，咁係窩心嘅。咁但係咧我記得上一集咧，阿 Kenny 有提到嘅，嚟緊都希望可能會唔會加啲成員喎？可唔可以透露下咧？嚟緊係會想加多啲成員啦，我目標係20個啦，加到。咁我哋嚟緊都會有一個即係傾緊一個。又係好似上年咁一個大甄選啦，咁去加翻一啲部分嘅人去出嚟咯。因為而家就15位啦，咁嚟緊就希望再有5個位嘅團隊去加入啦。咁有冇話加入嘅呢5位新成員，大家即係有冇啲小 tips 俾到大家？都係跳舞為主，係會比較優先啲啊，定還是係會再公佈呢？實際嘅嘢我哋會再公佈啦，但係喺我度我係想。有多啲新嘅元素出嚟啦，因為我哋今年主打係青春活力啦，咁下年我哋會睇翻唔同嘅參賽者，去佢哋俾到咩再好嘅元素我哋去再玩咯。咁所以如果真係已經今年都有追開我哋香港金牛，都覺得想成為啦啦隊一份子，咁要 mark 實我哋嘅 social media 㗎咯。冇錯，幫大家賣下廣告先。咁但係嘅，因為其實社交網站上面一路都運作緊啦，都有好多唔同嘅曝光啦，見到我哋嘅金牛女孩。咁喺現有啦啦隊成員方面嚟緊，會唔會 plan 佢哋喺邊方面嘅曝光？例如可能係社交網站上面會多啲，定還是係？其實一路以嚟，我哋都好鼓勵佢哋去自己拍多啲 reels 啊，拍多啲唔同嘅拍多啲唔同嘅片啊。我成日都叫佢哋，喂，你哋自己約埋一齊去拍多啲片，大家對大家嘅 fans 嘅影響，因為佢哋大家嘅 fans 嘅層面都唔一樣，咁你就可以影響到大家，亦都可以幫大家爭到粉。你可以喺一啲譬如舉例有一啲比較青春活力嘅，咁你可以喺佢個 IG 度出現到，咁你就可以吸引到啲佢嗰啲 fans 去你自己度咯。咁所以呢啲我都係鼓勵佢哋嘅，同埋我不嬲都相信1+1唔係等於2，係一定大過2嘅。咁所以我成日都叫佢哋你哋
一齊去幫多啲拍片啊，一齊做多啲互動啊，等等等等。更何況而家有15個人，嗰、個可能性係可以去到好大噶嘛。係啊。咁去到呢個位，其實兩位啦，甚至其實本身團隊去規劃嘅時候，有冇期望我哋嘅金牛女孩係去到咩程度，或者未來有啲咩嘅寄望嘅咧？有冇？在我啦，我最想佢哋可以好快出到一隻自己嘅音樂啦。即係 so far 可能佢哋係啦啦隊啦，咁你望到台灣啊、樂天嗰啲，佢都會有翻自己嘅我可以稱為團歌之類嘅一種音樂咯，可以俾到fans 有一個歸屬感，同埋我哋出去嘅時候係真係可以攞埋自己嘅歌出去唔同嘅商演啊，或者其他活動咯。甚至其實喺會場上面咧，因為而家挑選嘅歌可能都咩語文都有嘅，韓文、英文、中文、廣東話，但係希望嚟緊就真係有啲我哋廣東話嘅歌曲可以出現到啦。冇錯。我最希望嘅就係其實佢哋希望佢哋一路都係咁融洽去做呢件事，因為我知道，因為我哋大家管理都辛苦嘅。如果佢哋唔融洽嘅話咧，就我哋會有好多嘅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啦。但係我而家喺呢個團隊度就見唔到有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咁我都希望 keep 住，就算加咗新人或者嚟緊，我哋 keep 住做，都會係大家融洽開心。我覺得呢件事香港金牛女孩 Taurus 呢件事係唔係淨係為咗自己？我哋係一個團隊，唔單止淨係為咗香港金牛座，你為咗香港嘅籃球呢個文化去做一啲嘢。咁我希望佢哋 enjoy 呢件事，同埋我希望佢哋可以慢慢喺呢個團隊度 build up 到佢自己 character 出嚟。咁之後佢就可以接觸到唔同嘅商業演出啊，或者去揾到自己要行嘅路咯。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咯。咁每一樣嘢都係一個可以幫到你推進自己更進一步嘅一個歷程。因為咧，其實最開始想介紹兩位嘅時候咧，我係好想好老土咁話兩位係金牛女孩嘅爸爸。但係咧，其實而家真係傾咗2集，我覺得咧，你哋係佢哋嘅導師啊，嗰啲 mentors 啊。係啊，因為我諗，尤其是女孩子，或者唔好話女孩子，男仔女仔都係去到嗰個年紀咧，你人生交叉點嚟㗎嘛，即係你究竟你嘅事業點樣去，或者你點樣平衡你嘅生活，可能會遇到好多嘅挫折啊，或者自己去質疑自己嘅時候。但我見兩位都俾好多空間佢哋啦，俾好多機會佢哋發揮啦，然後不論佢哋將來嘅事業或者自己人生點樣走落去都好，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種子種咗落去咯。咁所以嗱，我哋講到今集啦，都了解咗我哋金牛女孩一啲多少少嘅嘢啦。咁嚟緊都期望我哋5位嘅成員嘅加入啦。咁亦都會唔會我哋喺度呼籲下各位啊？如果對於可能金牛女孩有冇啲咩周邊商品係好想擁有啊？嗰啲其實咪都可以俾下意見。我哋嚟緊都會出好多唔同嘅周邊商品嘅，咁亦都會做一啲活動，等大家可以同 fans 去見多啲面嘅。咁大家留意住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咁同埋大家買多啲佢哋嘅商品，咁就帶佢哋翻屋企，咁就可以成日都見到佢哋啦。啱啊，因為咧，其實我每次去到會場會同各位嘅觀眾朋友去訪問啊，即係你哋每次拎毛巾去支持佢哋咧，其實台下面咧，即係喺嗰個籃球場度睇得好清楚嘅，佢哋好開心嘅。即係所以我哋講緊雖然話叫商品，但其實嗰個唔係商品，係一個你俾佢哋嘅支持咯。呢個支持好緊要，因為啱啱所講佢哋可能喺個路途上面都有好多嘅質疑，好多嘅諗法，但係你哋每一個舉動，你哋一個 like 一個支持，其實對於一班女仔嚟講，佢哋有信心啦，繼續可以行落去。到今日多謝晒兩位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金牛同埋金牛女孩。佢哋俾心，俾心啊要。佢哋牛心，好難嘅嗰個。哇！你呢個唔得㗎，我做唔到嘅。得㗎啦，算吧啦。人咁樣兩個做得好啦，多謝晒。OK，thank you。